好睇啲啊？多顏色啲呢套啊，young啲又精神啲。我都覺得係。要呢套啊，唔該。好，揾個最新嘅俾你。好，唔該。今晚我哋喺邊度食飯啊？今晚帶你食好嘢。就食得啦。隨便坐，唔好客氣喎，坐啦，何生。叫我知冇得啦，爺爺。哦。食得。嚟食飯。係咧，你屋企仲有咩人啊？我婆婆啱啱過咗身。哦，你做盛行啊？我做郵差嘅。係啊，爺爺，我哋諗住下年結婚啊。嚇？咁快 BB 要出世啦。我唔係話有咗，我係唔想做高齡產婦啫。我食飯嗰陣。爺爺，誒，乜咁啱啊？哦係咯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嚟探朋友啫嘛，你咧？我嚟做嘢啫嘛。哦，你食咗下午茶未啊？啊？我知道附近咧有間茶餐廳咧，嗰啲蛋撻好靚，不如我哋去食下午茶。哦。蛋撻。爺爺，你食件蛋撻先啦。好啊。喂？哦，唔需要啦，唔該。你同子穎識咗好耐，唔係啊。既然係咁，我勸你哋都係早啲分手。但係咁樣，我驚子穎佢會傷心。你個人心地都幾好，你又驚黑信封害到我，又驚子穎會傷心。你平時做 case，你落到手咩？你點知㗎？蘇姑娘應該仲喺度啊！你同佢講，話樓問候佢。你喺公司度做咗好耐㗎。好耐啦！如果唔係我一個人，又點樣帶佢兩姊妹？兩姊妹？子明冇同你講咩？佢有個家姐㗎嘛？冇。子明變成咁，係因為佢家姐。今日我好受歡迎，因為個個同事都話要拍拖揾我頂姦。睇住啲花一扎又一扎咁送入嚟，我決定無論如何都要揾返個男朋友。我希望喺28歲之前拍拖，30歲之前結婚。阿 May 教咗我一個識男朋友嘅方法，就係特登將自己部電話留喺車上面，邊個男仔執到就同佢拍拖。有機會一定要試下。
你今日唔係唔得閒咩？突然間揾我嘅。我有啲嘢想同你講，我想同你分手。我想同你分手。你曾經同我講過，如果你要同我分手嘅話，一定會俾一個理由我，所以我今日想約你出嚟，同你講清楚。咁你講啊，點解要同我分手啊？因為我中意嗰個人唔係你家姐。爺爺已經講晒俾我聽，你之所以會同我拍拖，你做護士，甚至你平時買衫，你都一直跟住你家姐嘅喜好去做。我唔明啊，你家姐死根本就唔關你事，點解你唔可以做翻自己啊？你知我家姐有幾錫我咩？你知佢生前有幾照顧我咩？點解佢要死得咁早啊？佢仲有好多嘢想做㗎。佢同我講咁既然佢冇機會去做嘅，咁咪等我幫佢去做咯。咁我有咩唔啱啊？你做得最錯嘅係，你家姐根本就唔想你為咗佢咁做。點都好啦，我只係希望你明白，我中意嗰個人係你，唔係你家姐。送俾你，走先。多顏色啲呢套啊，啱啲又精神啲。我都覺得係。爺爺，你今日唔使返工，出去行下。都冇咩地方我去。爺爺啊，其實咁多年嚟，我都跟住家姐條路嚟行，你覺唔覺得我好傻啊？唔係啊，起碼你家姐唔係個壞榜樣啊嘛。再講，每個人都有權利選擇佢自己條路係點樣行噶嘛。細個嗰陣咧，我成日都覺得人人錫家姐多啲，所以我一直都好想學佢。咁你只係話我偏心啫。唉，其實咧係因為佢走得早，我心咧就成日掛住。咁你咪一樣。咁你覺得啲男仔會唔會中意我呢種女仔啊？中意你啊，就唔使送衫俾你啦。咩都知嘅。你啲衫係我洗噶嘛，係中意人啊就要搵翻人啦。